點零鐘嘅朝頭早，嚟到金鐘統一中心呢度，有啲咩做呢？就係上去篤手指過戶啊！上到嚟3樓啊，牌照事務處。好啦，頭先就去完呢個金鐘嗰個運輸處咧，就做過戶啊。而家去呢個大眾銀行交埋個牌簿，咁就可以去葵涌攞車啦。而家嚟到呢個嘉里貨倉，葵涌嘉里貨倉。咁啊，而家上去上面攞新車啦。4樓。好啦，而家終於見到我架新車啦，就係呢架。咁啊，而家 check 下部車有冇問題先。撳翻嗰個係啊，睇我都 off 咗呢個。全新車。好。咁啊，睇下開下啲門啊，睇啲掣啊。車尾箱就係咁樣㗎啦。咁而家揸返部車返落去車行，咁啊而家出發。好啦，啱啱揸咗架車返嚟車行呢度，咁啊整埋啲其他其他嘢先。而家係裝車 cam，同埋轉頭係咪黐貼紙啊？貼紙黐唔黐㗎？佢應該冇咁快。哦。因為佢要申請咗個 permit 先嘅。哦，好啊。咁啊，到時可能就叫佢即係裝到 cam。好。即係而家淨係裝車 cam 嚟。係啊。要問一問阿醒哥裝唔裝貼紙？好啊。呢個黃，跟住加附加費，加咁樣，跟住確認，咁一路行一路跳標啊，咁呢個停咯，停完之後撳呢個打印咯，不過個打印機未 ready 好，未搞掂，跟住就空，咁呢個就冚假期。咁啊，設置呢度係睇返每一支旗做幾多錢，營業記錄啦。跟住呢個就係睇總共做咗幾多錢啦。咁啊，清標就清呢個，咁樣。好啦，啱啱咧就喺車行嗰度裝晒啲車 cam 嗰啲嘢咧。咁啊，而家下一站我哋就去新蒲崗，咁啊裝埋啲配件，買埋啲配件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而家去到新蒲崗啦，啱啱裝咗啲咩架撐咧？阿加力膠板啦、分隔板啦，跟住膠地氈啦，
膠地氈穩陣啲，膠地氈，跟住呢個手機架啊，同埋呢個手枕箱，就呢幾樣嘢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返嚟葵涌。點解要返嚟葵涌咧？因為喺葵涌廣場有啲嘢要買嘅，咁就買咗個手機殼啦，同埋買咗呢嚿一開幾嘅叉電啦。咁又而家裝埋上去先，開咗出嚟啦。呢嚿嘢就係咁樣嘅樣嘅。咁咧呢度咧有個窿嘅，咁插呢度啦，一開幾嘅叉電。咁睇下夠唔夠用，因為我仲有條1開3嘅線。好啦，啲嘢搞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啲叉電未插嘅，頭先喺葵涌嗰度，因為我發覺有啲線啊，有啲嘢漏咗喺屋企。呢度啲線其實唔係好夠，同埋呢個機都未裝，因為要插線，所以就我而家返屋企就攞少少線嗰啲嘢落嚟裝，咁就搞掂啦。好啦，咁其實都七七八八噶啦。直播架咧，如果擺翻上邊呢度咧，影出嚟好似唔係幾靚，影唔到車頭冚又影唔到鏡，所以擺住嗰度先。我冇黐實嘅，呢個冇黐死嘅，想擺住嗰度先。呢個睇留言，跟住係咯，呢幾個咁樣咯。咁走線，跟住插埋呢個膠袋，咁就差唔多完成咗啦。仲有呢一個係收信用卡嗰個機同埋個打印機嚟，咁但係冇電，要叉電先，同埋諗緊點樣裝。本身諗住咧咁樣裝嘅，咁樣裝，但係又會頂住咗支旗。如果反轉裝咧，就可能攞單冇咁就手，所以呢個再研究下。因為咧呢嚿嘢咧，佢唔係卡實嘅，即係如果打直擺咧，佢會甩出嚟嘅。如果唔係，本身有諗過擺呢度仲方便，所以研究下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進行呢個好隆重嘅儀式啦，就係搣咗呢塊膠，同埋拆咗呢個膠袋。原來呢隻大路寶咧喺車廂入邊開門咧係手動，係純手動，開閂門都係。咁又唔使驚啲客拉壞到門。但係如果喺出邊咧，就係自動嘅。我唔知以前嗰啲小路寶係咪咁樣嘅，因為以前咧聽佢哋講啲小路寶咧，好容易俾人拉壞到門，就係自動門，啲人以為手動門。但係而家呢隻咧喺入邊拉係手動，喺出邊拉先係自動。咁即係啲客落車嘅時候咧，如果心急就咁拉咧，都唔會話拉壞。好啦，咁同大家總結一下成個流程係點樣先啦。咁首先就申請咗銀行批會先啦，申請咗銀行批會嗰度就大約等2個禮拜度啦。咁其實你有一張的士駕駛執照，有張司機證，其實就90%都會批你會㗎啦，除非你負債太多嘅啫。咁大約2個禮拜到啦，2-3個禮拜啦。咁批完會咧，有份文件俾你簽嘅。咁批咗會之後咧，
晒所有嘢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去葵涌攞車啦。咁我出呢就係豐田啦，咁所有豐田的士都係喺葵涌噶啦，嘉里貨倉嗰度。咁攞車就驗下部車，睇下嗰啲有冇花啊，開下啲門啊，試下啲價位順唔順啊咁樣。其實冇乜特別問題嘅，新車都多數都冇問題嘅。咁攞完車就 OK 噶啦，可以開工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嘅朋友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埋俾你身邊想買的士牌嘅朋友啦。如果有啲咩唔明嘅話呢，歡迎留言喺下邊同大家一齊討論。再見。